嗯，你嘅 AI 咪話好勁咁樣嘅，你幫唔幫到佢啫？得，感情問題最易搞。咁下個禮拜金多寶咩 number？你知唔知啊？知。哇！我想問下星期六合彩搞咩 number？由於六合彩號碼結果係隨機嘅，所以難以預測。不過可以幫你揀一啲熱門嘅號碼作參考，分別係即係斷估啦。咪信一次咯，買2條飛都係20蚊啫， 31咁都嫌貴嘅，咪揾幾個人夾咯。啊，唐叔啊，近排我老婆咧成日又要加班，又要湊仔，又唔夠瞓，有兩聲咳啊，有咩糖水整個清下熱啊？整碗熱嘅綠豆沙好唔好啊？啊，好啊。強哥，夾唔夾錢買六合彩啊？你唔好煩住阿強哥啦，入去廚房洗埋啲碗。幾多錢啊5蚊。 25。 30蚊。阿強個老婆都算唔話得噶啦，舊時係湊個細，而家要湊個大。唉，如果佢聽醫生話，就唔使搞到而家咁啦。總之一個人就累全家。唉，唔該你俾咗30蚊嚟先。你唔洗碗啊嘛，我洗。但係有5蚊係我嘅喎。我洗完碗先講啦。美玲姐，25蚊。你真係捨得賣晒啲唱片同埋 HiFi 俾我啊？呢啲係你家傳之寶嚟嘅，隻隻親筆簽名，風繼續吹，不忍遠離。我而家最唔捨得、最放唔低嘅係我老婆同個仔啊！我呢個病已經搞到我連工都返唔到，我老婆要獨力擔起頭家，我仲好冇意思喺度聽音樂啊！唉，我以前成日掛住做嘢，咩都唔理，直到有一日突然發現我仔仔曉行曉走，我先發覺咧，原來我 miss 咗好多嘢。我諗住放返多啲時間陪佢哋，我一個禮拜要洗3次腎，搞到我個仔啲同學都問佢係咪冇老豆。阿嫂同華仔明㗎啦。嚟緊我個仔咧要行畢業禮，我諗住洗少一日腎都要去觀禮。你係咪傻㗎？應該陪個仔嗰陣時你就去揾錢，應該要自己醫病嗰陣時你就去陪個仔，啲次序都錯晒嘅。係錯晒，有病又唔去理，連覆診都難，報應啊！你賴咩報應啊？後悔都冇用㗎。為咗屋企人好，你而家做返啱佢咪得咯？兄弟，係喐手啦，啊？你㗎啦。哦。哦，其實紅綠豆溝水幾好啊，紅豆有紅豆味，綠豆有綠豆味喎。Google 話係因為你味覺適應咗，同埋大腦獎相機製作怪啊，所以其實就算幾唔好味嘅嘢咧，你食多幾啖咧，你就會。你嘴嚼嚼咁，你同阿 Ernest 好翻啊？啊，關你咩事啫？哇，唔係，你知唔知你琴日個樣啊幾鬼得人驚啊！
驚我自己等唔到咁耐啫。係強哥，老實咁講啦，其實邊使邊等係唯一嘅辦法嚟㗎啦。而家當然換到腎，盡快換到就梗係最好啦。但係你知啦，而家香港有成2000幾人等緊個屍腎，每年又做唔超過100個案例，其實好多病人都等7至10年都未換到㗎。至於我知你都排緊個交叉換腎嘅計劃嘅，但係又要有個病人要適合你，你太太又要能夠配合到其他人，其實等個時間咧係好難估計嘅。我真係可以撐到咁耐咩？你而家最重要就係跟足我哋嘅指示，唔好俾個身體差落去。如果唔係，就算有個腎嚟，我哋都幫唔到你做手術嘅。樂觀啲啦，我哋一定會陪你打呢一場仗㗎。乜咁啱啊係咯，乜咁啱啊？搞咩喺度？ ？body check 咯，嚇！你終於捨得 check 啦咩？唔捨得㗎。不過有諗起阿堂嫂，仲有諗下阿強啊，佢點樣都有老婆仔女睇住啊。我呢啲一支公冇人冇物，仲嗱聲過嚟做下 body check 咩？喂，咪住先，你半個月前已經驚瀨嘢㗎啦喎，你而家先嚟 check 啊咁咪就係 check 之前都有其他嘢 check 下㗎嘛。 ？check 乜嘢啊？ check 下邊度抵 check 咯。黐線嘅你真係，咁你又點啊 Doctor Google？你又肯嚟覆診啦咩？我不嬲都要睇症㗎，係最近先冇啫嘛。喂，開會行埋一邊開啊！呢件身幾好㗎喎，鬼唔知咩？你對呢個啊？你幾好嘅。大單嘢，老細 firm 咗冇事，甜記糖水2.0重新出發。建議聽日大家約埋啲老 best 過嚟開 party 啊！全場新式糖水任食唔嬲，唔好問啊，到時見。好嘢，校長。我哋重新出發。嗱，以後咧，我哋甜記咧就要買一啲無糖低脂嘅糖水，請大家嚟試下。嚟，隨便先，隨便俾啲意見我哋喎。好唔好食啊？試下，好食嗎？正啊！哇！我以後咧都唔使食嗰啲咁嘅紅綠豆溝水啦。堂嫂啊，我想問一問咧，即係你突然間開院係咪因為諗親個頭？食啊，嫲嫲今次冇事，執花身彩啊！你唔好再咁口衰啦。哎呀，我見過鬼仲唔怕黑咩？你咧，你點啊？我見到你我都怕黑啊！即刻睇醫生咯。不過我一直以嚟嘅努力，我嘅血糖指數幾靚仔㗎，不過係有蛋白尿，所以要 keep 住 check。喂，你咧？我都怕黑啊！醫生話我咧高血壓要食藥，咁雖然嗰個糖尿同膽固醇咧就啱啱窄界，但係仲有得掹嘅。咁所以呢啲咁嘅無糖低脂糖水啱晒我。咁就食多幾碗啦，今日唔使錢㗎。咁又唔得喎，做人要適可而止。嚇？係咪好識諗啊我啊？阿堂嫂啊，你個頭冇乜嘢啊嘛？我冇事啊。哦，你有心啊，過嚟坐啊。哦，好好。好。強哥，食碗糖水啊，無糖低脂㗎。哦，堂嫂啊，你以後啊要乖乖地啊，唔好好似我後生咁啊，記得聽醫生講啊，知唔知啊？佢話佢見過鬼怕黑㗎啦。如果你一日又唔怕黑嘅，咁咪諗下我咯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仲可以拗幾耐。啊！琴晚咧金多寶開咗，好似話有人中咗喎。阿欣，你對咗未啊？係喎。你有買咩？我有啊，上次係啊係啊，幾時買㗎？之前買㗎，一齊買㗎嘛。你對，快啲開咗先。撳啊！呢度先係啦。撳啊！呢度係嗯。 2、5、 6、 12、 4個字。任。
中咗！係真唔係㗎？係真嘅，你講真係中啊！係咩？你有冇搞錯啊？買6合彩唔預我嘅？話晒大家都係街坊同糖尿之友嘛。唔係啊，上次你冇找嗰5蚊咧，我幫你買埋啦。你有份啊！講真㗎？係啊！真㗎？有份啊！你有份啊！真係啊！有份啊！強哥，你都有份㗎。我都可以唔使再有電視框啦！我可以着翻天同個粉絲結婚啊！我可以開分店啦！嫲嫲，聽講係我中唔係你中喎。你嘅咪即係我嘅，我嘅咪即係你嘅咯，有乜問題啫？頭獎啊，1億啊，每人分2500幾萬㗎！阿強啊，而家我哋6合彩都有得中啊！呢個世界乜嘢都有可能發生㗎，你千祈唔好灰心噃。葉醫生啊，你揾我。喂，強哥，啱啱有人捐咗個腎出嚟，個基因配對同你完全吻合啊！你可以提早換腎啦，你快啲趕過嚟啦！我有救啦！我可以換腎啦！我可以換腎啦！唔係個個都咁好彩㗎。如果強哥肯一早聽醫生講，就唔使搞到有糖尿腎病咁大鑊啦。溫馨提示：每一期6合彩頭獎嘅中獎機率大約係0.000007%，而香港糖尿病患病率係8.5%。大約每3個二型糖尿病病人就有1個已出現糖尿腎病。截至2022年底，總共有11115名需要洗腎或換腎嘅末期腎衰竭病人在冊，當中51.5%，即係超過一半都係由糖尿病引起。接受透析治療嘅病人5年存活率僅約為40%。糖尿病患者應及早定期檢查腎功能 eGFR 及蛋白尿，一旦發現腎功能受損，及早開始一線治療 SGLT2 抑制劑及納氏抑制劑，有機會延遲洗腎15年。大家好，我係呼吸系統專科曹忠豪醫生。長期高血糖會直接損害肺部嘅功能。如果病人有糖尿腎病嘅話，肺纖維化、慢阻性肺病同埋肺炎嘅風險都會增加，甚至肺炎嘅死亡率都會特別高。大家好，我係腎病專科葉日軒醫生。慢性腎病係無聲無息嘅，所以當病徵出現嘅時候，好可能已經去到中晚期。所以當糖尿病腎病出現嘅時候，我哋應該使用一線嘅治療，例如 SGLT2 嘅抑制劑同埋 RAS 嘅抑制劑，咁就可以大大減少將來腎衰竭同埋洗腎嘅機會㗎啦。